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早晨啊！早禱而家開始啊！尋晚呢有呢個經歷啊，可能呢你成日呢都會遇到嘅。咁呢搭緊小巴返屋企嘅時候呢，坐喺我隔離嗰個阿叔呢，突然間喺度講電話，咁啊講到好大聲，亦都講得好興奮，大聲到一個地步呢，我相信坐車頭嘅乘客呢都聽到啦，坐車尾嘅乘客呢亦都聽到。其實啊，每日放工、每日放學都係想安靜一下啫，係咪？返完一日學之後好攰嘅。到佢講完電話之後呢，我望咗佢一眼啊，發覺呢個阿叔呢係好慈祥嘅，點睇呢都唔似係嗰啲唔顧人感受嘅阿叔嚟嘅。10幾年前呢，有一次喺內地呢搭的士啊，咁搭的士呢就坐車頭啦。坐車頭呢當然就係習慣上係扣安全帶啦。但係個司機就好詫異㗎，佢問咗個問題，佢話：你做咩？咁我又唔知佢點解問我做乜嘢，咁我就問翻佢，我話你問乜嘢？咁佢問啊，點解你扣安全帶呢？咁我心諗，咁安全帶梗係扣㗎啦，你唔扣唔通你剪咗佢咩嚇？但後來呢，我望下司機之後呢，我明白到佢嘅疑惑啦。原來呢，佢都冇扣安全帶㗎。有陣時就係咁樣㗎。人哋做一啲嘢呢，或者人哋問一啲嘅事嘅時候呢，會令到我哋好不滿呢，或者係覺得好冒犯。以下即管睇睇呢幅圖，呢幅圖呢係好地地有張凳啦，係咪？咁但係啲人呢就唔係攞嚟坐啊，啲人呢攞嚟晾腳。冇錯，各位同學，呢個係一個香港迪士尼影到嘅相嚟嘅。之後另外一個行為呢，可能近排你會見多少少嚇，即係周街呢總會有啲人呢個口入邊呢飛咗啲嘢出嚟嘅。我唔係要想去影射任何人啊，唔係話一定係內地人或者甚至香港人都會咁樣做嘅。但係有陣時呢，呢啲嘅行為呢，真係叫到我哋拗晒頭。有陣時真係唔係好明白，亦都唔係好接受到點解一個球員呢踢下波呢都會走去吐督口水出嚟喺街上有接受唔到嘅行為，其實喺學校呢，又有冇一啲你接受唔到同學嘅行為呢？你唔需要答我㗎，亦都唔需要咧喺個位度奸笑，你諗到就得㗎。有陣時真係頂唔順，有陣時真係心入邊講咧拜託，唔好再咁樣做啊！今年呢，喺教會呢，我有一個新嘅挑戰啊，就要帶一班小朋友，小6升中1嘅小朋友呢帶組。好困難，因為呢班小朋友呢，我講下嘢呢，佢會喺度走嘅，走嚟走去呢，甚至佢喺度大叫呢，搞呢樣搞嗰樣啊！而家 smartphone 咧好盛行啊 ，iPhone 5買咗之後呢，突然間攞個電話出嚟影你相，但係其實你唔知點解佢要影相啊！我心諗，如果你係我學生呢，我一早就喝住咗你。但有陣時唔好意思嘅，始終係教會啦，係咪？弟兄姊妹真係又唔係我學生呢，咁我又唔會話點樣去鬧佢哋我只會呢好嚴厲咁樣叫佢哋安靜啊！但係你見到佢咁楚楚可憐嘅樣嘅時候呢，對唔住啊，我真係投降。有時候真係唔知點做但細心諗下，其實佢哋自己又知唔知道佢哋做緊乜嘢呢？或者咁講，佢哋自己知唔知道自己嘅行為係唔恰當呢？翻轉頭諗，各位講電話嘅阿叔，其實佢可能唔知道自己嘅聲浪呢係好滋擾嘅。各位內地嘅的士司機呢，佢亦都未必會意會到自己嘅問題呢係冒犯咗來自香港嘅乘客。或者當一個球員，或者當一啲人習慣喺度吐一啲嘢出嚟嘅時候呢，佢哋或者唔知道佢嘅行為會令你我強調係令你呢覺得好難受。再回想一啲頭先你諗到一啲同學或者你唔接受到嘅行為，其實你又有冇諗過佢哋做嘅嘢呢？佢哋係唔曉得嘅。呢句説話呢，耶穌臨死之前講嘅，佢求呢上帝呢係原諒世人，所以佢講咗呢句説話。我哋成日咧都會因為人哋達唔到自己心入邊一啲嘅要求呢而好掹憎。但係有兩樣嘢呢，我想提醒各位同學啊。第一就係佢哋唔知道你諗乜嘢。老實講就係，如果世人都知道耶穌係救世主嘅時候，佢哋未必會釘死佢。近身一啲，如果你個朋友知道或者嗰啲人知道你唔中意佢吐口水，老實講佢就未必會喺你面前吐口水。佢吐唔吐係另一回事啊，佢未必喺你面前會吐。但係就算佢哋知道你心入邊諗乜嘢呢，第二點，各位同學，其實佢哋冇義務呢，或者冇責任去一定去跟你嗰一套。咁我以前呢就好想人跟我嗰套嘅。當人哋做唔到嘅時候呢，我會好掹憎。
但有一次呢，我老師講咗句説話呢，好難聽嘅，不過呢係好有道理。佢話呢個世界呢，有你呢，地球會轉；冇你呢，其實地球都會喺度轉。既然係咁，各位同學，點解我哋一定要執着其他人去跟我哋嗰套呢？咁執着其他人做唔到我哋嘅要求，又為乜嘢呢？又再問啦，當你要求人哋做到你心入邊嘅嘢嘅時候，其實你係咪又何嘗唔係常常做到其他人對你嘅要求呢？有時我哋放低執着呢，先可以欣賞其他人；我哋放低執着呢，先可以愛其他人。正正呢，愛人如己就係一個你由細到大聽嘅道理。點樣放低呢？冇一個快速嘅方法嘅，因為呢個係一個時間嘅問題。你隨住時間，你開始學習點樣睇嘢可以輕鬆少少。而我深信呢，呢個世上呢，亦都唔會有呢一種特效特快嘅方法。不過當然你可以請教社工或者請教輔導老師，但係關鍵在於你肯唔肯放低一啲你自己嘅執着。你放低之後，你可以接納其他人。你放低之後，你可以走近其他人。你放低之後呢，你先可以做到愛人如己啊！佢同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求你幫助我哋去學習去睇人，教我哋如何呢去可以放低自己，去中意人哋嗰套去睇人。我哋知道咧，喺地上邊呢，我哋要將你嘅愛信息傳達開去，但可能我哋自己嘅執着呢，好多時會令我哋卻步。主，我求你教我哋慢慢去改變。我哋唔好嘅，但係昔日呢，你依舊去幫我哋，你去救我哋。你臨死嘅時候都為我哋祈禱。係啊，主啊，佢哋作嘅佢哋唔曉得，我哋作嘅我哋亦都唔曉得。今日我求你讓我哋去接納其他人，就好似當日你無條件去接納我哋一樣啊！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門。早禱結束。